有個阿婆婆咁嘅，好多人喺度影相喎，係影呢個立體嘅廣告，好似係真係有啲立體喎，又貴喎。總之呢一堆嘢咧，嗱連埋呢個飲㗎嚇，收咗我係17蚊嘅。呢個咧就調料，我都唔知正唔正宗啊。我見到前邊嗰個不停喺度咁樣炸你隻肉啊，炸香蕉呢。各位觀眾大家好，而家係12點22分。咁如果你係近期先留意我呢個頻道嘅咧，咁你唔知我而家喺邊咧。但係如果你一路有留意我呢個頻道咧，你大概知道我而家喺邊咧。我而家咧就喺湖南省，咁咧今日我就會開車去長沙，哇刺激啊！咁咧因為以往咧我出嚟咧都係同老婆一齊出嚟噶嘛，咁但係咧佢突然間有少少事情冇辦法，就只能改喺聽日先出發過嚟。咁啊我誒去到嗰度先，然之後咧。就佢聽日坐高鐵過嚟，電話嚟啦。喂，訂咗票咯喎，係啊，訂咗啦，廣州火車站啊。聽日啊，梗係聽日啦，今日冇啦。聽日係啊，9點幾嘅，冇啦，我睇過啊，廣州站啊嘛，係啊，下晝冇。4、5點你冇啊？而家訂咗啦，嗰個都係啊。人溝通好啦，先頭咧我哋就買咗飛喺廣州火車站出發。眾所周知，我屋企其實好近廣州火車站嘅。咁9點半鐘嘅飛，咁咧2個半鐘頭就嚟到長沙南站㗎啦。咁啊，長沙南站唔似廣州南站咁死遠嘅，聽講嚇。咁嚟到呢度大概係12點鐘到就可以會合到我，大概啊。咁廣州火車站嘅好處就係佢行過去都得，即係近到，即係梗係唔會行咁蠢嘅。但係理論上都係可以咁咯。好過去南站嘅，南站啊又用多半個鐘頭，其實時間都一樣，係咪？使嘅銀紙都差唔多。而家我所在位置係服務區嚟嘅，同大家介紹下啦。呢度咧，呢個服務區咧就叫道林啊。咁然之後咧，洗手間啊，賣下啲T 恤啊都有嘅喎，嚇。咁然之後，梗係有嘢食啦。加州牛肉麵大王，我梗係唔會食呢啲嘢，我哋都唔係食呢個。咁嗰邊仲有洗手間啊、臭豆腐啊，好多小食嘅。服務區就唔算太大。人亦都唔算太多，雖然今日係一個星期日啊，但係咧，其實國內因為國慶節調休嘅事情咧，所以今日都係得一日假期嘅啫。賣下啲燒餅啊，呢啲炸雞髀啊咁咯。而家呢架車咧其實就充緊電，咁都唔等啦，直接行啦嚇。路上咧都會見到少量嘅廣州車、廣東車啦嚇。譬如話先頭我見到嗱呢個東莞嘅大哥啦，呢度先頭仲停住一部廣州嘅，嗱呢度有一個東莞嘅大哥啦。其實不多嚇，廣東人喺呢度喺路上我見得到嘅，即係廣東嘅車牌。同埋咧條路啱啱開始行嘅時候咧就好暢順嘅，但係到後邊咧入咗個叫做我唔記得個名叫咩啦。嗰條高速咧就好多貨車行得好慢，咁只能係慢慢行咯。我呢度咧就係喺蔚來呢度充電啊。咁喺高速公路上邊嗰啲服務站咧，呢個咧就唔知算唔算貴啦，1蚊8毫8一度電，而且呢個時間應該係要幾貴嘅。咁但係唔好理佢啦，都充一充啦，點都平過油嘅。加之咧喺市區行咧係要有電就好行啲，用油就貴啲嘅。咁我就掹槍啦。就算我呢個係油電混合嘅車咧，佢充得都幾快嘅。充到呢度有89%，差唔多夠嘅。比我想象中好嚇。呢度起碼充咗有100公里嘅，差唔多都係用24蚊咯，結束啦。記得啦，呢個叫許廣高速，廣應該就係廣州啦，許咧應該就係許昌嘅。咁我哋其實成日都會行許廣高速嘅，有時去白雲區嘅話，咁但係當然係廣州嗰一段啦嚇。仲有41分鐘
我就到酒店㗎啦，咁即係好近㗎啦。個油又見底啦，咁要去加個油先。咁嚟到呢度咧就暫時講住咁多先，因為我一個人我冇理由開緊車同大家傾偈嘅，呢個係不可能嘅嚇。去到先至同大家慢慢講啦。終於嚟到，真係精彩啊！通常入城咧，即係入市區咧，都係好複雜㗎。我而家去揾翻個酒店先，呢度有個阿婆哥咁企喺度咧，有酒店，又諗唔到係咁嘅喎。我個房就喺電梯 lift 後呢度咧就係我個房間啦。我感覺到好嘈喎，好彩我唔怕嘈嘅啫。真係勁！我今朝3點幾醒，後尾瞓到4點半，4點9開車。嚟到呢度，中間唞咗2次。咁啊，最初咧，我係諗住嚟到呢度先食嘢嘅，咁多好嘢食。但係咧，先頭撈機嘅時候，大家睇見我其實真係好肚餓。我已經好驚自己會唔會身體上有啲其他問題。咁啊，都係食少少嘢唞下先，一食完就唔眼瞓啦嚇。哇，真係精彩啊！所以以後有機會咧，唔好揸車嚟。不過揸車又有揸車好玩嘅，其實係後邊嗰段囉嗦啫。room tour 先啊，呢個咧就係房間啦。呢度我覺得點解嗰幅牆，佢係嗰啲 pattern 嚟嘅啫，佢唔係污糟嘅。不過咧都有少少嚇，呢個係我第一個會見到嘅。咁然之後床都 OK 大嘅，嗱就係咁樣雙床房。不過咧呢啲都係次要，重點咧就係呢個酒店咧核心咧就係最對面，下邊就係步行街啦，就係據說係呢個宇宙中心啊，我唔知叫咩國金中心啊嘅地方咯，咁鬼多人噶喎，仲勁過深圳嗰啲，我感覺啫，幾誇張。對面有嘢食，呢個叫國金中心。咁啊訂酒店咧，一定要訂翻國金中心附近，我睇過啦，綜合，因為我要停車，然之後咧。充電樁就唔好諗噶啦，又要方便。你話住到好遠咁，鋪我坐地鐵，梗係唔方便啦。呢啲咧就雖然嘈啲，但係咧我只要想我就落去可以食到當地嘅美食啦。大家睇得唔係好清楚。嗱，呢個係2晚嘅價格嚇，400蚊一晚啊，真係誇張。喺個附近咧，大體上都要咁嘅價錢嘅喎。咁既然一場都嚟到啦，梗係住得近翻市中心少少。市中心嚟講咧，我又睇過啦，呢間都算幾好嘅，亦都係華住會旗下酒店。先頭咧，我喺樓下嘅時候啊，因為我實在冇辦法影到啊，到時再等陣我休息下再落去影啊。係點咧？係好似嗰啲咧，你去到上下九嗰啲，或者好似嗰啲好差嗰啲小酒店門口有個鹹濕阿叔企喺度，然之後啲妹妹上去影相啦，嗰啲咁樣嘅。咁啊，第一嗰個阿叔又唔鹹濕嘅，後面我上去撳 lift 同佢睇過。第二上到嚟呢度一上到嚟，我心諗死啦，點解下邊咁樣嘅？唔通好多鹹濕阿叔等緊我？咁其實唔係，一入到個大堂，哇，好潮啊！嗰種潮法咧係好似去咗嗰啲叫做disco 咁樣，即係我仲講得出呢個字啊！我心目中嘅 disco， 即係個個喺度飲緊啤酒咁嗰啲咁嘅感覺嘅咯。但係咧係 check in 嘅喎，咁等有機會我再影咧，因為我知道太多行李啦嚇。好鮮，佢哋呢度嚇肯定係會有兩支水啊！呢個兩支水好似支藥水咁嘅，然之後有2個杯啦，2個杯。呢個我估係茶葉嚟嘅，冇錯啦，茶葉。2個朗口嘅杯啦，然之後呢度下邊係牙膏牙刷啦，好優雅嗰種感覺啊。同埋咧，亦都係呢一種啦。我講過好多次，我最憎呢一種嘅就係嗰個刷牙洗面嘅咧，係喺張床睇得到嘅。我唔係好中意嗰種咁嘅，但係冇辦法啦嚇。第二呢度咧係有得洗衫嘅。咧佢哋有洗衫房同埋健身房嘅，洗衫係免費嘅。咧我知道有啲觀眾啊係想有呢方面嘅服務，只不過即係我自己以前做過洗衣公司啊，我真係接受唔到咁解啫。咁睇你自己點選擇咯。
係嘛？你接受到就得㗎啦，係嘛？呢啲一引人，即係好似有人坐喺街邊食飯，上邊係棵樹咁，接受唔到，我接受到，係咪？同樣道理。咁啊，佢呢度咧係有免費洗衫，就係嗰種如果你有需要咧，你係可以掟落去喺微信叫嗰個哥哥上嚟幫你收落去洗又得啦，唔使錢㗎嚇。又或者你自己攞去洗都得嘅。於呢度咧就係沖涼嗰度啦。咁咧，因為都係華住會旗下，我極有理由相信呢個係打唔開嘅。係啦，打唔開啊！我講過好多次啊，唔知有冇觀眾明白我意思啊？我而家再詳細講多一次嗱，因為呢啲咧佢冇可能每一次換新㗎嚇，係咪？佢冇可能每一次換新㗎。咁佢係會點做咧？有啲壞嘅住客因為發生過嘅，將佢呢度打開咗，倒咗一啲體液落去裏邊咩體液你自己發揮想像空間啦我就唔再加以描述啦。好恐怖啊，大佬！即係你係可能發現唔到啊嘛。咁但係咧，佢哋華住會呢度咧，就係你係冇辦法打得開㗎。係啊，咁啊呢個係抵讚。至於其他嗰啲都相對次要嘅啫嚇。就沖涼呢度唔算太大，但係其實都 OK 㗎啦我接受到。至於呢邊咧就便便嘅，咁啊便便就同大家睇下嗰個紙巾咧係有接住嘅，但係佢冇黐住嘅。咁呢度咧就唔算叫負平嘅，但係可以再做得好啲咧，就攞張紙仔黐住佢，好似全季嗰啲咁就得㗎啦。呢個咧係都係全季旗下華住會嘅，就差過全季少少。咁我都有諗過，有揾過附近嘅全季嘅，但係咧我揾過幾間，唔係價錢唔得，即係貴過30蚊幾咁閒咧，係咪先？重點係咧，第一佢可能會遠啲，呢度咧就真係世界中心啦就對面就係 IFS 核心最核心嘅地段，又有停車咁而且佢停車唔係嗰啲去到好遠啊，佢係喺呢一棟樓撳 lift 直接落負1就得㗎啦。呢度俾個拉，但係喺長沙揸車始終都係大城市都幾囉嗦。其實同中國所有大城市、省會城市都一樣㗎啦。除咗深圳深圳福田區全部人揸車都係好急嘅，好正常嘅，理解嘅啦，我都慣晒啦。你翻到廣州，佢哋嚟到廣州一樣咁嘅感覺嘅啫。咁好啦，因為即係話我差唔多12個鐘頭揸車，有冇揸咗10個鐘頭？我而家真係要唞下啦。而家係2點鐘，我可能會瞓餐飽嘅，瞓到4點5點，咁咪再落去下邊行去商場食啲嘢算㗎啦因為聽日仲要接個老婆，13點58分，打電話俾老婆先報個平安都要嘅，等陣見。瞓醒啦瞓得好好。咁原來咁熱鬧喎。有呢個茶顏悅色，係據說嚟到湖南必食㗎，必飲㗎。但係就喺酒店樓下啫喎。老婆問我會唔會好凍啊？我而家覺得好凍咯。好多人咧都要着長衫嘅，嗰啲妹妹咧都係咁樣縮下嘅。對面咧就係國金中心啦。我而家咧去食啲嘢先。嚟到長沙又點能夠唔食臭豆腐咧？就喺住嘅酒店樓下又有呢啲喎，幾好喎。咁睇下揀呢個酒店。而且對面呢度好似好熱鬧，仲有飛人波鞋賣添。繼續往前行咧，就係我想食嘢嗰度啦。至於呢度咧就係步行街啦。原來咁近嘅啫，好鬼多人喎，仲多人過北京路真係。食大龍蝦、小龍蝦各種啦。仲有乜嘢佢都係食啲龍蝦，即係小龍蝦嗰啲，我又唔係好啱真係。呢邊咧就有好多妹妹喺度影相喎。咩假期都過晒咧，同埋咧佢哋可能唔係好記得，佢哋其實聽日仲要翻工嘅，幾開心。
哦，好多人喺呢度影相喎，係影呢個立體嘅廣告，好似係真係有啲立體喎，大家覺得咧？哇！怪唔得咧，揸8個鐘頭車值唔值得咧？呢個唔睇。係啦，長沙特產啊，就係呢個茶顏悅色啦。據說咧，因為佢好似係淨係喺長沙呢度有嘅啫。咁咧，好多人啊，當時為咗飲佢啊，係專門俾黃牛炒飛。咁點炒法咧？咁你去送去北京應該唔得嘅，送廣州2個半鐘頭喺廣州南站等，即係類似呢啲啦。咁啊，又或者去到武漢啊嗰啲咁，都係可以送得到㗎嚇。用高鐵俾黃牛飛炒嚟賣喎，真係誇張。至於我而家咧，就先去食個粉先。喺湖南嘅嘢食咧，實事情係咁嘅。首先咧，香港人咧。首先咧，眾所周知，湖南菜咧都係會辣㗎。咁點辦咧？據說咧食粉咧就會冇咁辣嘅。因為點解咧？因為我以前做工嘅時候即係嗰個洗衣店嗰陣咧，洗衣廠嗰陣咧，其實有好多同事都係湖南人嚟㗎。咁但係咧不約而同咧，佢哋都可能會喺深圳又或者廣州做工啦嚇。其實深圳係好多湖南人㗎。咁仲有一種笑稱説法叫做湖南省嘅省會咧，其實係深圳先啱嘅咁即係講明深圳好多湖南人喺嗰度做工咯。咁亦都將啲飲食文化帶咗去嗰邊。所以咧，各位香港觀眾咁中意深圳咧，唔知嚟到長沙啱唔啱食咧？對面又大排檔哇，好五光十色咁喎！我咧係唔知道揀咩食㗎嚇，我都係睇社交媒體嘅啫。我呢個頻道咧有幾樣嘢，大家真係要留意翻嘅。首先第一個咧，如果講廣州嗰啲咧，基本上都係講推薦嘅，係真推薦，因為我食過啊嘛，有啲唔好唔破添啊。咁第二個咧就係我同觀眾都未去過嘅地方，譬如話好似可能係廈門啊，又或者喺長沙呢啲咁樣咧，哇咁多人排隊嘅。呢叫麵包與藍調喎，有威靈頓牛扒包38蚊嘅喎，仲有杯咖啡飲添。呢個嗰啲妹妹喺度排隊。隔離呢個串火鍋，哇！翻先頭嗰個話題，咁第二種咧就好似長沙呢啲，我同觀眾其實都未嚟過，即使嚟過都冇可能講話好熟啊我咁冇呢句嘅。咁所以咧其實都係以探險嘅形式嚟帶俾呈現俾觀眾睇嘅。第三種咧比較得意嘅咧就係去香港或者澳門啦嚇，一啲香港觀眾比較熟悉，我哋會去翻啲遊客區。咁遊客區咧其實香港觀眾未必會去㗎嚇，咁所以大家要留意翻咯。呢條路咧都幾熱鬧喎，嗱行到嚟呢段咧就開始冇先頭咁擁擠啦。湖南人會唔會係長沙人咧？會唔會好中意飲奶茶嘅咧？不過嗰啲鋪頭飲奶茶嘅喎，一個城市是否有活力咧？我哋會睇翻有冇後生啊。咁點解我哋成日話深圳係咁有發展潛力咁勁嘅咧？其實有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後生多。暫時咧即係可能係呢個區域啫嚇，未免可能會過於片面。但係咧，確實真係好多後生仔嘅。呢度又係一條美食街咁樣嘅咧嚇。但係咧，我都講過，雖然我好討厭，但係咧嗰啲電雞飛嚟飛去咧，並唔係廣州嘅專利嚟㗎。其實呢度都一樣嘅。我可以講廈門唔係。廈門因為限制咗，珠海唔係，但凡大少少嘅城市咧都係咁嘅。同埋我而家好凍，但係佢哋好中意食嘅一種嘢叫蟹黃麵。嗱，我先頭睇社交媒體咧，呢間係好火爆嘅，咁但係只限於社交媒體咯。嚟到依家咧，我哋都有台客，其實我係有諗過入去嘅，不過我見到台客2台咯，咁都係算啦。就喺呢度入去，咁呢度咧個名我聽過啦，即唔係呢度係後邊嗰段咧，叫坡子街嘅一個山坡嘅坡，
坡子街美食城，聽講就喺前邊嘅啫，去睇睇佢啦。喺呢度食完嘢之後，又或者唔啱㗎嚇，或者滿座㗎，咁咧我可能會翻去酒店樓下嗰度咯，唔火爆。不過先頭太多人啦，咁如果實在揾唔到，咪入去商場裏邊食咯，即係對面嗰個國金中心嗰度啊，食貴啲總會有嘢食嘅，係咪？嗱，嚟到第一個遊客打卡點咧，喺呢度，我解釋下咩地方先。呢個地方咧好有趣，係一個派出所嚟嘅。咁咧，連洋人都要嚟呢度打卡，因為有一檔綜藝節目啊，一個檔我哋叫普法啦，即係教人哋唔好犯法嗰啲節目咧。咁啊，好出名嘅喺國內啊，我都輕輕睇過啲。咁咧喺呢度取景嘅。咁咧後生仔咧就專門嚟到呢度扮俾人捉咗去，咁啊其實而家佢哋已經好收斂㗎啦。我喺社交媒體睇見咧，個個咧係有時候會叫警察先生出嚟扮捉咗佢嘅咯，又或者揾人扮係警察先生捉佢咯，真㗎，係啊。咁啊就係呢度，呢度坡子街派出所啦，嗱就喺嗰度啦。咁一定要踎住啦，嗱呢位先生咁樣就啱㗎啦。就梗係唔會去影呢啲相嘅，嚟睇下就得㗎啦，嚟知道就得㗎啦。因為咧考慮到呢啲景點咧，老婆未必會肯嚟㗎嚇，因為佢完全唔知㗎。咁啊，我當嚟過就得啦。咁啊，順便睇下呢度揾嘢食嚇。警察先生咧都知道大家嚟呢度打卡，仲擺告示牌叫大家一定要守規矩啊咁咯。同埋呢度有得充電，不過呢個應該係警察先生用嘅。咁啊嚟到呢度咧，我開始要揾嘢食啦。咁啊呢度咧就冇先頭嗰啲咁好似高大上嗰啲購物中心嘅，呢度咧有少少似咩咧？有少少似東門嚇，唔知大家覺唔覺得咧？但係就冇人喺度唱歌跳舞咯。嗱，一樣係會有奶茶店嘅，但係我應該會買一杯嘅啦。但係都係會有粉麵館啊！嗱，呢度見到啦，我諗我應該都會食得到㗎啦。好似呢間咁，我鬼知佢好唔好食嘅咩？係咪？咧其實我亦都揾咗一間嘅叫做公交新村粉麵館啊嚇。同埋咧，佢哋即係有樣嘢唔知係好定係唔好啦，即係太過熱鬧啦。佢哋係好中意喺度嗌咪嗌到好大聲㗎。咧係如果係同你嘅同行人咧嚟到咧，可能會聽唔到人講嘢咯。對，用上來啦，對不對？都有啊。走過路過不要發財站到呢一區又幾舒服喎。如果呢度有酒店，後邊嗰啲我估應該係民宿吧。根據地圖顯示咧，我揾嗰間咧餐廳咧就喺呢度嘅，但係睇上去個樣就唔似。咁啊，跟住啲人流行下先啦，或者咧通常呢啲當地人嘅美食咧都係收埋，都唔出奇嘅。哦，就係呢度啊，唔係我想象中嗰種咁嘅喎嚇。呢度係個名就係呢個啦。我係諗住係嗰啲坐得好差嗰種環境喎，不過唔好理佢啦嚇。肚餓啊真食嘢。呢度咧係有寫有咩食嘅，咁我咧就梗係唔知食咩㗎啦。佢有同埋啦，呢度有好似係寫住不辣嘅，同埋有嘢飲嘅，加煎蛋啦，麵粉加量啦，酸菜豆角、排骨紅燒肉、牛肉粉。哇！真係唔知揀咩好。呢度係有寫嘅，咁我應該要辣椒炒肉，然之後加煎蛋。呢個就係我份，好耐都未試過自己一個人拍食嘢啦嚇。哇！個價錢又唔貴喎。總之呢一堆嘢咧，嗱連埋呢個飲㗎嚇。
收咗我係17蚊嘅。呢個咧就調料，我都唔知正唔正宗啊。我見到前邊嗰個哥哥係咁搞，我就咁搞咯。同埋咧，哇，好鬼多油，得唔得㗎？呢個咧就叫做辣椒炒肉，辣椒炒肉嘅粉咯。咁啊有一啲蒜頭，哇死咯！點解同我喺廣州食到嗰啲唔同嘅？睇下今次點樣收貨，食下啫。我諗呢個唔辣㗎嘛。點講咧？嗱係好食嘅，我覺得係香嘅。辣就真係唔辣嘅。只要你唔食呢啲辣椒嘅話，我相信，因為完全冇辣味係假嘅。咁咧有啲似潮汕粿條。不過咧啲肉啊真係少啲，佢係唔貴嘅，佢唔係話一收就收38蚊啊咁樣，好似先頭嗰個都有少少辣。應該個湯底係要辣嘅。覺得咧，如果真係怕辣，應該先頭見到阿姨煮嘅時候咧，就同佢講少啲辣，唔知得唔得啊？但嗰種辣咧又唔係話好似我哋去到柳州食螺螄粉嗰啲咧。食完先覺辣嘅，食嗰陣咧唔覺好辣嘅。呢啲咧就第一啖唔辣嘅，其實一路食都會辣嘅。咁同埋咧，我都算食得辣嘅。我老婆唔知點辦，尤其呢個煎蛋，哇！嗰啲油，其實又唔算難食嘅，即係唔會話食落去滿嘴豉油嗰種感覺唔係。不過咧，啲肉裏邊都有幾件比較肥嘅咯。而家咧，以前啲舊同事咧，佢哋都係好中意咁樣食呢啲粉嘅，食呢啲米粉啊或者麵咁啊。咁佢應該係擺落啲粉度食啊，應該係咁吧。好明顯，我完全唔識嘅啦。我食飽飽啦，事情係咁嘅。咁其實都 OK 嘅，接受到。我會推薦呢個餐廳，但我唔推薦先大家食我先頭食嗰個。首先咧，佢呢度最出名咧係牛肉麵，而不是先頭我嗰個辣椒炒肉。第二，其實你係可以叫阿姐姐煮嘅時候咧，即係俾少啲油嘅。第三，我先頭咧見到喺我等緊食嘢嘅時候咧，見到有位當地人咧，咁我梗係唔知佢講咩啦，係咪先？佢咧係會先將啲麵撈麵啊，食到一半之後咧，然之後攞去加啲湯咁嘅。咁啊當然講翻佢哋湖南話，我梗係唔知咩啦，咩意思啊？咁即係講明咧，起碼都有本地人食嚇，咁啊就係咁啦。咁啊 OK 啊，而且價錢平，同埋咧有一個核心咧係，因為你嚟呢啲咁多美食嘅城市咧，你唔會淨係食一樣嘢㗎，你會食4、5、6樣嘢都唔出奇㗎。係啊，咁你如果一嘢你就食飽咗啦，咁就嘥氣啦，幾好食都曉飛冇用啦，浪費時間。但係咧呢度就唔係，因為佢份量咧，佢又唔係賣得好貴，同埋佢又唔係好大份嗱，基本上就係咁啊。咁同埋咧真係有啲凍，佢哋呢度啲人咧好中意又喺度開 show 啊，唱歌跳舞咁嘅喎，喺 Starbucks 嗰度門口唱歌，呢個係咩意思咧？喺度擾攘中咁嘅喎。哦，佢係直播啊，掟緊一啲球啊。同埋咧嗱，有攝影師，應該係保安哥哥批准嘅，如果唔係點能夠咧？係咪？好明玩緊乜啊？但係喺度歡呼雀躍，得啦，咁啊大概咁上下意思啦。接落嚟咧，我就會過去對面步行街行下，咁啊簡單行一行，行到個人肚餓啦，咁啊又會買嘢食嘅。咁咧我係會食臭豆腐嘅，但係咧可能會翻到酒店樓下先，到時再講。呢個係又係佢哋嗰個奶茶店嚟嘅，喺度試飲，同埋係有酒精嘅喎。
而呢度咧就叫黃興中路，知唔知邊位叫黃興咧？黃興即係當然係已經唔喺度㗎啦嚇。咁咧即係佢生前咧萬都諗唔到咧，用自己嘅名嚟建立嘅一條路咧，起名嗰條路咧，以後係俾啲後生嚟咁樣咁開心喺度嚟吃喝玩樂嘅嚇。我哋查到資料啦，因為其實我大概都知嘅，不過我唔敢亂講嘅。係推翻滿清嘅一個革命家啦，係啦，咁啊叫黃興。翻嚟呢條路啦，我會繼續往前行。前邊咧之前啊，早幾年啊，社交媒體啱興起嘅時候咧，講長沙有個好玩嘅地方咧，就叫火宮殿嗱，就係前邊啦。咁啊，今次咧就有機會過嚟行行咯。哇，仲有馬騮精添，我覺得咋嚇？廣州咧嗰啲步行街咧，確實就比下去嘅。但係你諗下廣州有咩步行街？上下九、北京路係啦，就係呢幾個天河，就係東山口呢幾大商圈。但係其實咧，佢有個問題咧，就係其實呢幾個商圈咧，佢係唔連埋一齊㗎，得好散。就算你去天河城，甚至乎去番禺呢個咧，佢唔係黐埋一齊。但係呢一度咧，行咁就得㗎咯喎，美食廣場又有啦，隔離又賣嗰啲應該係手信嘅，湖南特產臭豆腐咁咯。最初咧，我有考慮過嚟呢個美食街嘅美食城啊，但係大家睇下咁樣，我就決定唔入去，根本人氣超唔掂咯，係咪？寧願行下呢啲好過啦，睇下人。真係好多嗰個奶茶店啊，隨便你臥高個頭就會見得到嘅。嗱，嗰度有一間啦，係咪？跟住呢邊又有一間啊，呢度仲有我睇得到啊！嗱，嗰度又有一間啊，真係誇張喎！可能淨係因為咁咧，即係所以冇咗以前嗰種興奮度吧，我估。另外咧，有個地方我唔係太喜歡嘅，其實佢哋管理都好規範㗎啦，已經係落晒閘㗎啦。但係問題咧，嗱，呢啲一樣係入得到嚟嘅。咁你喺步行街度行嘅時候咧，係好厭惡㗎，你好驚後邊有人㗎嘛，有車隊埋嚟咁唔掂㗎嘛。呢樣係真係有啲名詞啦，檸檬茶、板鴨呢啲都係遊客最愛嘅。哦，呢度咁樣嘅喎，火宮殿喎。我上網睇咧，啲社交媒體話咧已經係冇以前咁興旺啦，都唔係啊。要拎住一杯飲翻啖咁啊，影張相咁咪即係嚟過咯。呢度就係火宮殿，佢係一個祈福嘅地方啦嚇。咁夜晚先至特別靚嘅喎，聽講話，叔叔幾開心。咁裏邊火係假嘅，類似咩咧？就當係廣州大佛廟咁上下啦。火神殿同埋一入到嚟一聞到好勁嘅臭豆腐味啊，都唔知喺邊度傳嚟嘅。好彩我唔討厭呢樣嘢啫。北京路大佛寺一樣啊，都係一個宗教場所、拜神嘅地方，變咗遊客。因為佢夜晚開埋咁樣燈好靚。不過我唔係話自己幫翻自己廣州，因為我確實咧覺得大佛寺會靚啲咯。唔知大家覺得點？同埋大佛寺冇咁多呢啲賣嘢食啊、賣手信嘅地方嘅，即係相對冇咁商業化嘅，佢係堅守得好好嘅。咁但係呢度咧就一眼望埋，全部都係。同埋咧，先頭我講過，就算我幾唔厭惡都好咧，我企喺嗰度咧，聞到啲臭豆腐味咧，都有啲頂唔順咯。係啊，咁大家如果翻到嚟嘅話，咁啱經過呢個景點，因為有一步行街嘅，入嚟睇下都不妨，又唔使俾錢係咪？除非你好討厭臭豆腐，即係聞到就想嘔嗰種咯，咁就唔好啦，咁就快走咯。呢度都係會有一個小食王國，咁裏邊都係食臭豆腐。至於呢邊咧，好認真咁喺度處理緊臭豆腐。
好認真。咁啊呢邊咧基本上都睇得七七八八㗎啦。再往前行少少咧，其實就會翻到去國金中心啊，好似係咁叫嘅嚇，即係酒店對面嗰度啦。咁我而家就翻過去，咁啊再睇下嗰邊有咩睇，有咩食。因為咧啱啱好啊食飽咗，行到嗰邊咧就可以燒到滯啦。哦，呢度係呢個商場，大商場叫印象城，又有好多牌子啦，運動牌子啦。喜茶啦，同埋長沙呢度嗰啲燈箱廣告咧好勁啊！呢一樣咧廣州就要學啦，你睇幾大個屏幕，廣州咧得一塊嘅啫。北京路啊，我講啊，北京路得一塊嘅啫。咁啊，同埋新大新上邊嗰個立體嗰個廣告咧係唔夠長沙呢度好睇啊！我講啊嚇，呢度咧真係好立體㗎。北京路嗰個基本上就係咁㗎咋，咁樣你睇完就。大家覺唔覺得？我係會咁認為咧，真係有少少似深圳，即係嗰啲後生潮流嘅嘢咧，係未見過嗰啲牌子，但係睇上去又冇嗰種廉價感嘅喎，咁嘅感覺咯。因為我哋廣州人去到北京，唔係去到深圳咧，好多時候都會有呢種感覺㗎。嗰個餐廳或者未食過、未聽過，咁梗係啦，我唔識係好正常嘅嚇，我冇理由全部都識晒㗎嘛，聽都未聽過嘅喎。咁但係咧。食落咧，又幾好喎，咁嗰種感覺咯。咁啊呢度咧都係有呢種感覺嘅。啊呢度仲熱鬧，呢個步行街如果真係少翻呢啲電動自行車咧，我覺得真係好完美嘅。嗱，佢又夠闊落啦，嗰啲商場咧隨隨便便又揾到入去啦，餐廳又有啦，呢個餐廳嚟㗎。又有啲小販喺度擺賣啦。如果能夠嗰啲電動自行車冇埋咧，呢度係好完美嘅，我覺得係。後邊又有一啲比較好嘅牌子咖啡店啦，咁你行到攰喎，咁啊入去坐飲杯嘢又得啊！隔離有公仔店啦，又有廣西美食啦，又或者係臭豆腐咯。不過我而家都行到亂晒龍啦，我都唔知自己去咗邊啦。大概應該左邊嗰度咧，就係我哋先頭經過見到話嗰個好立體廣告嗰度咯，係應該係嘅。好多後生啊，真係行極都行唔完啊！初咧我叫老婆嚟嘅時候咧，佢都好擔心究竟食唔食得慣，有冇地方行。咁我覺得咧呢度已經係好多地方可以俾我哋行得到啦。係咁嘅，我已經行下翻到嚟酒店樓下啦。仲有呢度係地鐵站嚟㗎。聽日咧我係會喺呢度坐地鐵啦，去接個老婆㗎。咁咧嗱，酒店咧就喺嗰個位置咁樣穿過去咧，見唔見到斜對面嗰度就係嗰個國金中心啦嘛。哇，超熱鬧啊！真係呢度步行街全部都係人喎。可惜啊，呢度咧係禁放無人機嘅。如果唔係嘅咧，我諗放個無人機應該都好震撼啊個畫面。呢個地鐵站就叫做皇興廣場站，應該係屬於1號線㗎。哇，真係超熱鬧！即係你係好難想像得到咧，係會咁多人㗎。呢度有近地鐵站喎。呢邊咧係賣咩？賣衫嘅。賣衫都咁旺嘅咧，又會即係淘耳朵啊！廣府人係唔會入去嘅。隔離都係賣衫嘅一行都係。前面呢度咧食黃牛肉咯，同埋仲有賣金嘅咯，小龍蝦咯，火鍋咯，哇！呢個好似係咪文和友咧？我都唔係好記得啦。佢應該係嚟嘅，因為文和友係嚟自長沙㗎嘛。係啊，文和里美食市集。咁我諗咧，全國咧應該係最旺文和友，我講下，應該就係呢度嘅。
係嘛？我裏邊都關咗門啦，唔入得去嘅，成日得翻外邊呢幅牆嘅。你食下嗰啲烤肉咁啦，呢啲就不必啦。奶茶鋪啊、榴蓮啊，咁外邊會熱鬧啲嘅。同埋咧，多人食㗎，唔係我唔中意食㗎，唔係人哋啲嘢有問題。哇！呢班人喺度做咩咁誇張嘅？排隊排到咁嘅，佢哋食佢哋係買乜嘢咧？買我都嚟睇下，呢度係食乜嘢咧？哦，食嗰啲炸嗰啲啊，不停喺度咁樣炸你隻肉啊，炸香蕉都有啊。邊咧就臭豆腐，呢個臭豆腐唔算臭啊。哦，呢個係嗱裏邊咧就文和友啦嚇，就變成咁啦。廢墟，反而外邊呢度咧就熱鬧啦。呢啲腸仔啊，又見到呢個奶茶鋪啦，又或者呢啲辣嘅缽缽雞啊，同埋生煎包喎，有趣。劉女士，想要給您拿好，然後在這邊給您合上。生煎包咧，裏邊係有好多味精㗎。所以佢食起身好鮮甜㗎，有味精咧唔好啊，就係食粉啊，反而呢間幾吸引嘅。不過食粉唔好啦，我已經食飽咗啦。左下角呢個牛肉拌粉好吸引，勁，但係冇生意咯。隻烏蠅飛嚟飛去，老闆娘係咁打嗰啲蝦啊、炸蟹啊咁咯。到長沙咁耐揸車嗰一段唔計啊嚇，我終於見到居民樓啦嗱呢度，但係上邊好似冇乜人住，我見到得一檔開咗燈。呢邊咧就全部都係好熱鬧。呢度坐得幾好喎，同埋有小食喎。2008年喎，呢個可以試下喎。呢度咁樣嘅喎，不如就喺度食啦。喺翻酒店嘅路上咧，都係忍唔住誘惑啦，買咗一份。我面前呢兩粒嘢叫麻圓，2蚊一粒，佢話係甜嘅，我都大意咗，炸嘅。不過應該都食到比較尾聲啦，冇所謂啦。但係咧，仲有個臭豆腐話要等10分鐘，而家啱啱7:05，咁啊等10分鐘就過咗臭豆腐。佢係咁嘅臭豆腐，幾多錢啊？好似係10蚊啊！佢係現場炸嘅，咁啊嗱呢一點啊抵讚啦嚇，就唔似街邊嗰啲唔係唔好，我邊知好與唔好咧？重點就係我要企咗喺度食，呢度咧就可以坐喺度食。呢度叫意魚和啊個名啊嚇，咁咧都有主食嘅，即係嗰啲麵啊、啲涼菜啊咁咯。咁啊可以試下呢個嘢食就到咗啦。呢個咧就係最期待嘅臭豆腐，我都好耐未食過好嘅臭豆腐，希望呢度唔會令我失望啦。咁我就先從呢個開始食起先啦，一定咧要吸飽啲汁，一定要吸飽啲汁㗎。下邊有啲蒜蓉嘅，應該係我估，第一個感覺咧好辣，非常辣。同埋第二咧，嗱佢已經係現炸㗎啦，但係咧俾我感覺咧都係硬嗰啲啊。我不是喜歡太硬，同埋配料夠多啊！呢度應該有5粒嘅係，一定要嗦飽啲汁，同埋食呢啲咧，即係我唔會飲嘅。其實飲杯啤酒仔係會幾好嘅，呢啲小食好嘛。同埋咧都幾鹹，咁我相信呢啲辣味咧係嚟自下邊嗰啲湯底嘅。咁如果實在接受唔到咧，可以叫嗰個哥哥唔好咁辣啩，我估唔知得唔得咧係。我勉強接受到，俾咗我老婆就應該唔得嘅嚇。好老實講，有期望嘅，不過未能夠滿足得到，所以咧有少少失望。我認為呢度應該係會好好食嘅啫，起碼鬆化啲。對比我哋去順德嗰間
順德大良嗰間炸豆腐店咧，爭好遠嘅距離。都唔掂，呢個已經完全超過咗我接受能力啦。而且佢又炸得唔係幾好喎，我鬼硬喎。呢個算啦，到此為止啊！我食埋呢個，食一嚿睇下咩樣先。我而家已經辣到飛上，呢啲越食越辣嘅。呢個咧，我最初我就唔知係咁大嚿嘅，係啦。最初我又唔知咁多油嘅，咪淺嘗即止啊！我仲叫咗2嚿添。反而呢個炸得好啊！反而呢個炸得好啊！雖然多油，但係油多就頂㗎啦，呢個唔使講㗎啦。但係咧鬆脆好多喎，呢個裏邊係有啲打唔開啊，係一啲紅豆啊，係啊，不過就真多油哇！